即係正所謂新年新氣象係嘛？大家過年興着紅衫紅鞋紅襪嘅，咁架車着咩？冇嘢着㗎啦嘛，咁啊只可以着一套紅拎翻上去啦。呢個紅底嚟嘅喎，超人啊！佢着出邊嘅問題超人咯，都得冇問題，正所謂攞翻個意頭啫，係咪先？咁啊計呢個型格，跟住加埋夢想家之後，呢部係第3部有紅拎嘅車。因為嗰套拎咧3幅咧睇起身就會令到入邊空溜溜咁，所以今鋪咧繼續係用呢個高手先至用得到嘅 GP02嘅剎車卡鉗啊。GIC 質㗎，都爆咗嘅個溫度。啊！我嗰陣聽改鉗要求咩？因為呢架車走唔快，咁你顯得自己走得快點咧？先攞呢套鉗上去跑 GIC， 跑完之後咧，咁佢有200零度，咁啊呢個前提下咧，再裝上去就顯得呢部車好 racing 啦。咁剎車皮咧繼續係呢個內置嘅 NF42啦。咁呢套皮咧我用過，即係哪怕你係唔改鉗用原裝鉗嘅前提下咧，你上呢套皮你會發覺架車即刻係好收咗。所以如果你真係預算有限嘅前提下，原裝鉗上呢一套就 OK。不過有一個缺點就係有可能啊，低速嗰陣、低溫嗰陣咧佢會響，但係收就肯定係好收嘅。咁呢一套皮上呢一套鉗咧肯定係夠晒用㗎啦，而且咧唔落賽道㗎嘛，裝一裝就得㗎啦。我越嚟越覺得我而家自己好似嗰啲造車新勢力咁樣啊！咁啊前面嘅型格又係咁嘅尺寸，又係咁嘅顏色搭配，咁佢係一部轎車嚟。咁到呢一架咧，佢變咗部 SUV 係嘛？好似親生2兄弟咁。咁如果我部夢想家係黑色嘅，又上翻到紅拎嘅話咧，係嘛？3隻唔同嘅形態都有啦，新形態啊嘛。咁呢一鋪咧，其實我最滿意係咩咧？就係呢一套 YP63嘅拎啊！咁佢其實個拎爽嘅係可以同呢一套敏勝嘅 GP02啱好 match 嘅，因為咧佢3幅啊嘛，3幅之後咧佢中間漏出嚟有好大空隙嘅時候咧，套鉗啱好放出嚟，即係嗰種 feel 咧，你明唔明？唔好理套掣收唔收得住，就好似上面嘅溫度貼一樣，佢其實俾你嘅都係啲情緒價值啊！好收嘅固然嘅，但係好睇我覺得先係理所當然咁，所以而家幾好睇係咪先？所以如果你真係要同我用翻同款嘅紅色嘅話咧，咁記住 follow 呢一套叫咩工業紅，有拉絲暗底嘅，跟住個面咧係啲 bling bling 果凍嘅顏色嘅，咁啊睇起身就好晶瑩剔透。而且喂過年揸部咁嘅嘢出嚟，係咪先？喜慶又有好意頭，大家都啱 feel 啦，係咪先？咁啊所以今鋪改造 fit 成功嘅。最後就帶我呢3台紅拎嘅車同大家講一句新年快樂，祝各位早日換上你哋中意嘅紅拎啊！